係大富豪啊，唔係中國城啊！嘿，好 fresh 嘅觀眾大家好，又係我村啊，歡迎嚟到新一集嘅睇村街場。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尖東康達徑花園嘅籃球場，一齊同大家睇下呢度嘅設施設備到底係標唔標準、齊唔齊全，仲有呢度嘅球場到底有啲咩特色呢？咁我哋一齊同大家睇村街場 ，Let's go！好，咁首先講下呢度嘅籃球場先。呢度咧一共有2個籃球全場，4個籃球框嘅。標準程度嚟講，我自己覺得呢個球場咧算係幾標準嘅。一嚟咧框嘅高度算係一致啦，另外咧球場嘅長度同埋闊度，我自己覺得算係標準嘅。咁不過咧就喺配套設施方面咧就爭少少嘅，因為咧佢呢度係冇廁所、冇更衣室同埋冇飲水機嘅。咁所以咧喺所有買嘢食嘢飲去廁所咧都要去到隔離嗰個商場度先至可以買到，或者可以去到廁所。咁呢度有嘅設施咧就係有一啲 locker 啦，咁可以放一啲球員過到嚟打波，想保管好自己財物嘅時候，就可以自己帶一個鎖，咁啊喺嗰度用嘅。跟住另外咧，場中間咧都有3個長凳，咁啊係放一啲觀眾係坐喺度睇波嘅。我自己覺得呢個球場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右邊咧佢嘅前身咧，唔知大家最近有冇睇夜王啦？佢嘅前身就係一個大富豪夜總會嚟嘅。對於我自己嚟講咧，係一個細個嘅回憶嚟嘅，因為我自己小學喺度校隊打籃球嘅時候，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加操嘅。所以咧呢個球場咧夜晚都幾旺嘅，咁埋咧附近咧都係好近海旁嘅。無論係過嚟呢度打波或者係感受下香港嘅夜生活咧，咁就非常之適合過嚟呢度打籃球或者係體驗一下啦。好，咁總括而言咧，雖然呢個球場嘅配備唔齊全啦，但係咧喺球場嘅標準程度嚟講咧就非常之唔錯嘅，所以都值得大家過嚟呢度打籃球嘅。另外咧呢個球場咧由於位於喺尖東啦，除咗過嚟呢度打籃球之外，亦都非常之方便，可以體驗到香港嘅夜生活。咁所以咧喺呢個推薦程度嚟講咧，我會俾4粒星嘅。好，最後記得 follow 我哋，同我哋一齊體驗同埋探索更多唔同嘅街場，同埋留言話俾我哋知呢個球場對你有啲咩回憶，話俾我哋聽你想我哋去邊一個球場。咁我哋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條片再同大家一齊睇村街場。